今日咧就揾咗一個燈罩咯，咁應該係都好多年前嘅啦，我都睇下。咁啊裝咗喺呢個太陽能燈嘅後邊，咁咧就可以增強嗰個燈嗰個光度咯。我哋可以今晚去試下。如果近啲距離仲好啊，係呢啲太陽燈可以換款咧，到時再研究下嘅。佢咧就最難得咧就揾到呢隻機，呢個熒光燈震流器咯，咁相當珍貴咯。咁呢啲餐廳真係開放、改革開放嘅產品咯。我睇到佢咧係寫中華人民共和國製造，即係都知道係非常之內斂嚟㗎。好似應該金鐘牌嘅喎，好似係喎金鐘牌。或者佢有個線路圖咯，咁就40W咯，即係插住咧配翻嗰個燈泡咧，啲識睇電路圖咧都可以睇到佢呢嗰個原理啊。好啊，今日就試下眼燈可以裝幾多，好多謝大家欣賞，呢個都相當之重嘅。仲要比呢個電鑽可以比較到，同呢個電鑽再重少少嘅，都相當之靚啊！好，多謝大家欣賞。